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edric 啊。今日咧，我會同大家講下咧最新嘅 Facebook 自動貼文功能，同埋佢嘅 AI 小助手功能嘅。唔知大家咧已經係咪試咗我哋IG 嗰個 AI 小助手嗰個功能啦？咁其實咧就可以幫大家咧有個 AI 小助手咧覆返 IG 上邊嗰啲 post 啊、嗰啲問題啊，關於生意或者關於 product 嘅問題啊咁樣。咁而家咧 Facebook 都可以做到噶啦。咁點樣做咧？就係我哋去返後台嗰度撳一撳社交流量轉發助手。撳瀏覽，咁你會見到咧，而家有個位咧係連接 Facebook 嘅，咁我哋撳翻連接，咁佢會問你攞一啲 rights 嘅，咁你記得俾埋佢，咁就可以噶啦。咁連接咗之後咧，佢會問你連接邊個 Facebook page 嘅呢度，咁記得揀翻個正確嘅 Facebook page，因為有啲商戶可能咧會比較多 Facebook page 嘅，咁我哋揀翻個即係正確嘅，咁就可以啦。咁揀完之後咧，其實你會見到咧有兩個位置嘅，一個係自動回覆，一個係貼文自動發布。咁我哋講咗 AI 自動回覆先。咁其實點樣 set 咧？就係我哋撳翻呢度自動回覆呢度，撳翻設定。咁其實咧，你係會落咗落去。你如果留意到嘅話咧，喺呢度自動回覆呢度其實係一樣嘅啫。佢咧同 IG 嗰個 AI 小助手咧係 share 同一個 setting 嘅。咁所以咧，我哋只需要打翻開 Facebook 呢個呢個 allow 呢個掣啦。跟住我哋揀翻 AI 可以覆啲乜嘢位置，咁我通常都俾晒佢覆啦，咁就可以噶啦。咁我哋揀咗呢個之後咧，咁記得我哋下邊咧都要 set 翻一啲 message 嘅喎。咁譬如啦，我個 post 係講緊一個 mouse 嘅產品嘅，咁客人咧留咗言之後咧，其實咧個 AI 可以咧留一個 message 俾佢，覆翻佢就話睇下你打咩啦。咁我通常都會打翻就係話，我哋嘅 AI 小助手咧已經PM 回覆咗你嘅疑問㗎啦，咁叫佢留意翻 inbox 咁就得㗎啦。咁個 AI 小助手咧，除咗會留言公開留言喺個 post 度回覆佢之外咧，仲會 PM 個答案咧俾個客人嘅。咁個客人如果仲有進一步疑問咧，其實喺個 PM 嗰度亦都可以繼續同個 AI 咧去做一個溝通去了解咁樣。咁其實咧，我哋下邊仲有一個 setting 咧，就係關於即係 WhatsApp 嘅，就係如果個 AI 發現自己有啲可能訂單一啲複雜嘅問題咧，咁佢就可以引導個客人咧去揾翻你個 WhatsApp 咧去聯絡你嘅。咁所以呢度咧一般嚟講，我都非常建議商戶咧記得填一個你自己 CS 嘅 WhatsApp 嘅 number 啦。咁個客人如果遇到問題咧，就可以即係 WhatsApp 到你啦。咁仲有下邊咧，就係你會見到個簽名嘅，即係私信簽名。咁係咩咧？就係當個 AI conversation 完嘅時候咧，其實個 AI 就會有個收尾咧，可以 send 翻俾個客人。譬如啦，有啲商戶可能佢比較擅長用 WhatsApp group 去做一啲生意嘅，咁好多資訊喺 WhatsApp group 度發生緊。咁其實咧就可以打開呢個設定，將自己 WhatsApp group 嗰條 link 咧擺入去，咁同埋即係按鈕嗰個文本都擺埋落去啦。咁個 AI 完嘅時候咧，就會邀請佢參加，即係加入你嗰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噶啦。咁另外就係簽名檔啦，即係最後完嘅時候嘅簽名檔啦。譬如佢傾完啦，咁我多數咧都會提一提呢個 message 咧係一個 AI 小助手回覆嘅。如果你有進一步疑問嘅話咧，可以喺 WhatsApp 嗰度揾我哋，咁我就會俾翻條 WhatsApp link 你，咁啊包底。因為當客人知道呢個 message 唔係真人覆而係一個 AI 覆嘅話咧，對於嗰個內容嘅包容性都會高啲。咁同埋如果佢真係有特別嘅疑問，咁佢答下唔識答咧，佢亦都可以 AI 會引導佢去你個 WhatsApp 嗰度咧去做即係進一步查詢。咁你亦都可以，如果你喺個 Facebook 個 account 裏邊見到有啲人問咗嘢之後，你都可以直接喺個 Facebook 嗰個 account 咧，你直接 send 翻 message 俾個客人咧去做一啲回覆都得嘅。咁就唔係話AI 覆咗之後咧，人就干預到唔到，就唔係嘅。好啦，咁呢度 set 咗之後咧，咁其實咧一般嚟講，我會再睇多樣嘢嗱，記得 save 啦，咁我唔 save 啦。咁就係咧制定知識呢度，咁就係咧譬如啦，有啲特別嘅條款或者特別嘅情況咧，你想個 AI 知道，跟住如果有客人問嘅話咧，可以即時覆到佢嘅話咧，咁可以喺呢度咧將嗰個 data 咧 send 俾佢，即係 send 俾個 AI。咁譬如啊，前嗰排新年嘅時候咧，其實我有個特別嘅營業時間嘅喎。咁雖然我喺個網站度寫咗，咁但係可能有啲人都會喺個 Facebook page 嗰度問啊咁樣。咁你將嗰個新年嘅營業時間咧加到去知識嗰度。跟住咧，咁如果客人喺個 Facebook page 或者 PM 嗰度問關於營業時間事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識得答嗰個客人㗎啦。咁當然除咗呢啲營業時間之外，仲有好多可以用嘅花款嘅。譬如我有啲好特別嘅一啲送貨嘅條款啦，又或者我有一啲退貨嘅條款啦。咁如果
你都想喺個 AI 度特別，即係如果有人問會特別強調翻咧，你就可以入翻落去啦。咁另外你會見到個宣傳嗰個掣嘅，咁宣傳個掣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就係如果你個網鋪度可能 set 咗一啲特別嘅 coupon code 啦，又或者一啲特別嘅會員折扣，譬如我買滿1000蚊會員可以有8折嘅，咁其實咧你可以將嗰個即係折扣咧嗰個 setting 咧擺埋落去個 AI 嗰度，咁擺咗落去之後咧，咁你撳翻確認啦，咁佢就會特別去留意呢個 promotion，而如果佢覺得適合，即係 AI 判斷，佢可能都真係會買嘢喎，或者佢問嘅商品我哋俾咗 product link 佢咯喎，咁佢就會可能將呢啲唔同嘅 information 咧掉埋俾個客人，咁變咗個客人就知原來我而家有呢啲咁嘅優惠，有呢啲 coupon code 可以用，咁最多可以 set 10個入去嘅，咁個 AI 就會自動去判斷俾翻佢㗎啦。咁好啦，我 set 晒呢啲之後咧，其實個 AI 就識得覆㗎啦。但係仲有一件事咧需要做埋嘅。咁大家記得咧，翻去呢個商品配對嗰度咧，咁 IG 同 Facebook 咧都有得 map 翻自己嗰啲 product 嘅。咁記得咧就去翻嗰啲 post 嗰度咧 map 翻對應翻嘅 product 啦。咁佢就會識得用嗰啲 product 嘅 information 咧去覆翻嗰啲客㗎啦。咁 AI 嗰個設定咧大概就係咁樣。咁最後啦，我哋第二個部分啦，就係一個貼文嘅自動發布。咁我哋咧可以利用我哋 Protea 嘅 product 嘅 information 咧，去出 Facebook post，甚至係你手動又得，或者係佢自動每日一有即係新 product 咧，佢就去 post 都得嘅。咁我哋點樣做咧？其實咧就係呢度貼文自動發布呢度撳管理。咁你會見到咧，佢問你，咁你嗰個貼文內容可以俾佢自動去邊度啊？咁你可能俾佢去翻啲 Reels 啊、Story 啊，咁你可以揀啊，不如可能有啲商戶仔我就係 post 嘅啫，咁都可以嘅。咁我哋咧下邊咧就會多咗一啲時間嘅設定啦，譬如我每日都即係譬如我啲商品比較多，我每日都會上到好多商品嘅，咁你可以每日都貼，咁佢就會每日咧幫你有新商品嘅時候咧就 post 去即係 Facebook 嗰度噶啦，咁亦都可以咧加入一啲時間嘅，咁每一個時間咧代表個 post 一次，譬如你可能我揀咗五個時間，可能係佢2點，跟住3點，跟住4點，即係唔緊要你 set 嘅啫。咁你睇下，即係可能多數都會係比較偏近夜晚時間啦，因為大家放工，咁就多啲會留意到啦。咁你 set 咗之後咧，佢就會按住呢個次序咧去出嗰啲 Facebook post 㗎啦。咁每個 post 咧就會有一個產品咁樣咯。好啦，咁你呢度咧都可以留意翻，我失敗嘅時候通知我啦。如果嗰件商品係冇貨嘅話咧，就唔使去 post 嗰個 Facebook post 啊咁樣。同埋咧，你會留意到呢一個自動核准貼文嘅一個 setting 嘅。咁係咩嚟嘅咧？其實咧，因為始終都係 AI create 嗰個 post 啊，咁佢會因應你個 product 個內容去 create 一個 post 啊。咁所以咧，有啲商戶咧就會覺得，咁可能有啲準確性嘅嘢咧，或者我有啲細節想修改咧，我就唔想佢自己即刻post 出去個 Facebook 嗰度，咁我想我 approve 佢先至post 喎，咁就如果係咁嘅話咧，就唔好 tick 呢個自動核准。如果你 tick 咗自動核准咧，佢就會自動出嗰個 Facebook post 㗎啦。咁如果你冇撳嘅話咧，你啟動咗我哋呢個自動回覆功能嘅話，你會見到有個排程嘅。咁佢就會定時定候，頭先你嘅 setting 定時定候咧，就會 create 一啲 Facebook post。咁你係咁依望過冇問題咧，你撳 allow，咁佢就會 post 出去㗎啦。咁如果你話我啲商品都係比較簡單啲嘅，可能有啲精品類嗰啲，咁唔會有啲咩特別錯㗎嘛。咁你就可以 allow 佢自動去 post 都可以嘅，係啦。咁我哋頭先講咗自動 post 啊，咁其實咧你可能咧我啲 product 未必係咁大量嘅，我係會比較精緻少少嘅。咁我咧可以係手動加新貼文都得嘅，咁你就可以咧撳咗之後咧，去撳下一步啦，揀咗個 product 撳下一步啦，跟住咧你會見到你究竟想 post 去 IG 啊定係 Facebook 啊，咁你可以揀啦，揀完之後咧你亦都可以揀係你 save 之後咧即刻貼出去啊，定係你再安排時間佢就幫你 arrange 貼出去都得嘅。
咁我哋睇翻個內容啦。咁當然你哋可以自己打啦，咁你可以打個文字 post 啊。咁但係當然我哋而家用 AI 噶嘛，咁啊唔需要咁辛苦嘅。我哋直接撳呢個 AI 生成呢個掣。咁其實咧個系統咧就會自動幫你 jam 咗，根據你個 product 嘅內容啦，同埋佢本身個 product 係乜嘢啦，佢會自動 jam 一個 Facebook post 俾你嘅。嗱，你睇下佢已經講咗啲特點出嚟啦。咁你可能咧睇過之後修改少少啦，咁就可以即刻用噶啦。咁另外啦就係、我哋當然地，我哋 product 會有自己嘅一個即係 product photo 一個相啦。咁但係可能喺個 post 度，我哋可能AI 都可以幫我哋做到好多嘢㗎。譬如你揀幾個商品咧，咁其實你就可以將佢 jam 埋同一個 post 都得嘅。譬如我揀咗個商品啦，咁我可能頭先揀咗個畢業公仔喎，咁我可能就同個 AI 講話Happy School Life 咁樣啦，咁我就想佢咧就 jam 一個開心嘅即係校園嘅生活嘅相出嚟，咁睇下佢會 jam 到啲咩咯喎。咁其實咧大概 AI 咧會 jam 可能十幾秒啦，因為佢會撈3張相嘅。嗱，你會見到呢個 project 喺度啦，跟住佢後邊咧就會自己整啲 background 俾佢啊，咁樣有埋你個 store 嘅 logo 嘅咁樣。咁你可以咧喺度揀翻啱嘅一個即係相咧，你咁就可以直接撳確認呢度，咁佢就會自動咧去做翻嗰個 posting 㗎啦。即係你可能立即出文又好，或者係IG、Facebook 揀翻邊一個出都可以嘅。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最新嘅即係Facebook 嘅功能啦，自動回覆又做到啦，自動貼嗰啲 product 嘅 information 去 Facebook page 都做到啦。另外咧，商戶仲可以咧去翻概覽呢度啦，呢個頁面啦。咁喺表現呢度咧，知道翻嗰啲product link 嗰啲 GMV 同埋佢哋嘅表現係點樣，有幾多人 click 過啊？訂單數量 jam 到幾多啊？其實呢啲都可以睇到嘅。咁變相咧，商戶就可以根據翻個情況咧，做一啲少少嘅調整。好，今日嘅即係教學咧做到呢度。如果有唔明嘅話咧，歡迎嚟翻我哋 CS 咧做查詢。咁係啦，今日係咁先，多謝大家。